打人過。佢點變態打人啊？變態打人，我講你聽呵。我而家講話。你講啊，但係你冇匿名嘅喎，隨緣。我又冇匿到名啊。你冇有匿名嘅喎，但係你可以你可以改名，你落咗去改名，好冇？我來咗，我冇識匿名啊！下啲我而家匿到名㗎嘛，我冇識匿名啊。你直接講啦，你要唔要拎個上嚟啊？拎個我又冇搞得到啦。冇搞得到就直接講咯。直接講啊！你嗰隻老公哦，嗰啲青姐嗰啲丟啦先啦，呢個你唔穿㗎係咪啊？係唔穿啦，係唔穿啊！你冇有講啦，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好閪多事㗎，你講下。直播間啲人話我都係好多事嘅，嗰啲人咧好似查家宅咁嘅，你聽故事咧，又查人哋喺邊度咁鳩衰㗎喎。咁至我小圓妹妹，而家我下去改啫嘛。睇過個鬼的我冇等下。改乜鬼名啊？你下去先改啦嘛，你而家冇有改，你而家講咗先啊嘛，你隻老公做乜錯啊？我而家講我冇我講咯。啊？小妹妹啊，我講啦，而家講啦。啊，你聽到嘛？聽到啊，你講。冇行出嚟有。你隻老公喺屋企係咪？我隻老公我結婚，我揀咗30年，我而家俾佢台腳下踩咗30年，我而家俾佢踩死嘅，我求你成日幫忙睇下佢冇踩死我冇。佢點踩死你啊？我講你聽呵，我就97年我就張太20幾日我就閃婚啦，閃婚就同佢結婚啦。我係佢屋張睇啊，佢間屋啊係76年間水太係好爛嗰啲屋個，佢係1-2地啦，遲間屋噶好爛，就係我個條件咧又係好差過我阿媽度，我阿媽15歲結婚，我阿媽今年102歲啦係嘛，我為家。即係你阿媽今年102歲。係我媽15歲結婚係包棚個那時候，我15歲結婚，呢18歲生我哥嘅，我哥又大我30歲，我媽就47歲生我。你阿哥大你30歲啊？我對係啊，你阿哥今年幾多歲啊？我哥今年80幾咯，我91年出生啊。你哥今年80幾，即係話你50幾啦，今年。唔係咯，我91年出生，後來呢我哥，我媽咯，佢47歲生我嘅，我媽呢係我啲家庭條件又係好差，係咪？你等等，我解釋俾你哋聽，呢個姐姐咧佢今年54歲啦，咁佢阿媽咧就102歲，佢18歲咧就生咗佢個哥，咁佢個哥咧80幾歲啦。佢就50幾歲，佢話佢個老公咧，佢以前好鳩窮嘅，佢老公亦都好鳩窮嘅。係，你就俾你隻老公鳩柒咗。但係我想睇佢，我廿七睇2個鐘頭呢，佢都冇講話。佢阿媽係啞巴個，佢媽係啞巴個2點啊。佢張耳呢又好爛。嗱時候呢我有咁多歲嘅，有入太幾歲嘅，我講溫羅真人就好啦，冇理佢哋，話呢又冇嘢冇娘啦係嘛？咁你係嫁鳩柒咗俾佢，你發生咗咩問題？隨緣。我發生乜嘢問題啊？後尾我就同佢結婚啊3日，我見佢打佢阿媽喎。3日就打佢老母？打佢老母，又打佢一姐喎，我又見佢打佢一姐喎，佢又猛頭啊！結婚2-3朝佢鬧我喎。你聽唔聽得明啊？佢話佢結咗婚3日，佢個老公就開始打佢啦，打佢嘅家姐，打佢個老母。打佢老母，後來我12月結婚啦，我11月10幾一張睇97年。我知道啦，你結咗婚之後有冇生細佬哥？生咗。生咗幾多隻？